多謝大家，我哋同大家介紹一下，有我哋嘅熱烈嘅掌聲歡迎邱禮濤導演。大家好，多謝大家捧場。然後自己介紹自己。Hello， 大家好，我係Amanda李慧文。Hello， 大家好，我係 AK 關業生。大家好，我係星熱嘅 Anson Bin。大家好，我係龍 Sir 阿譚。我係阿麗彭秀慧。我哋把握時間聽下，我哋今日咁多人喺度，如果你哋有問題想喺個機會問嘅話，即刻問我哋，快問快答。好，嚟啦。係咪？辛苦彭導，辛苦。好多謝你哋拍咗一套咁好嘅電影啦，咁樣其實我都睇咗好幾次嘅，咁就嗰個悸動都仲喺度啦。咁最近成日聽到一個 term 咧叫做共業啦，我估即係呢個都係呢套戲嘅主旨啦，就係呢個社會係一體嘅，即係就算我哋冇直接去欺負過兩位主角啦，但係因果報應都可能會會發生喺我哋任何一個人身上啦。咁我就諗如果相反，我哋每個人都對呢個社會投放多啲善意，令到呢個世界再美好一啲，咁會唔會我哋大家都有一個好嘅結局咧？咁樣，咁就同埋睇完呢套戲，我相信好多人都會有嗰種好熟悉嘅無力感啦。呢幾年，咁就但係而家我就會知道我唔係自己一個咯，即係至少睇完呢套戲嘅同路人會陪我啦。至少喺呢個戲院入邊嘅大家會一齊去經歷咯。多謝你哋。睇下仲有冇其他人有問題 Hello， 我想問下咧，AK 當時將佢老豆殺死之後咧，嗰個心情係點樣嘅？係興奮啦，定係解放啊，定係一種釋放？係咯，thank you。好 ，Hello， 多謝你嘅問題。我嗰刻殺完爸爸之後，我冇興奮嘅感覺俾我自己。我嗰刻首先有一個，我首先彷徨，同埋見到發生咗做咗一件咁嚴重嘅佢一個罪行啦，我係好驚嘅。咁當然對於我嚟講都係一個好大嘅解脫啦，但我反而係應該翻到去揾到 Ken 再同佢講之後，我先至感受到嗰個解脫。但係當刻我係清醒翻、清洗緊即係清理緊個現場嘅時候，我已經有一個好巨大嘅一個罪惡感同埋一個驚恐喺我內心度，所以我就要去揾 Ken， 我就同佢講我要走佬啦咁樣。Thank you。好，仲有冇同意我想問下導演咧，有一幕咧Anson Bin 話AK 咧嗰陣咧，佢着條底褲咁坐喺個 sofa 度咧，有鏡頭係咁啱有個廁紙咁樣遮住佢個底褲嗰個位，係咪特登係嗰個球圖咁樣？即係好似望落好似裸體咁樣，即係個係。嗰卷廁紙唔聽話，我冇咁嘅心。係，thank you。仲有冇觀眾朋友？睇你叫啊！聽到。我想問下龍 Sir 咧，喺開本嗰幕咧，你唔落去揾 Andrew 咧，係出於對太太阿麗嘅愛啊，定係責任啊？同埋我想知你見到 Andrew 見翻 Andrew 嘅時候，第一次揸下嗰個感覺係點樣 OK，梗係愛，梗係最多嘅愛，一定係阿麗嘅，係啦。咁 Andrew 嗰個應該就係佢本能，佢有一個咁嘅需要，即係喺慾望嘅需求，咁所以佢其實都一路抑壓住，咁但係即係咁多年後突然間見翻，咁所以嗰下係會一個幾澎湃，即係要壓制自己嘅咩啦。咁我覺得關係啊，所有嘢都係要經過年月去培養啦。咁所以呢個一定係係啦，一定係老婆係啦，冇錯就係咁啦。Lee Wai-man, just wondering, what happened to your character? Yours is the one character that seems unresolved. Yes. How do you imagine? I think
我 OK 俾我發揮下啊嘛。Yeah, I think for myself, my self-esteem is really, really low. I think I'm like a garbage in deep down. So, and she's a woman. She have a child, but she can't protect him. And she's really, really in the deep shit, sorry. And yeah, she got abused. She just thinks she have no future. Every day is another day. If I can alive, something like that. So she's so fucked up. Sorry. That's the feelings for this character, I think. Thank you. 各位好，我想問一問輝仔媽咪嘅，咁其實咧即係我覺得作為一個媽媽啦，由細到大已經知道自己嘅老公可能會對住自己嘅仔仔攬緊處理啦，咁又好似冇辦法可以做到其他嘢。咁我想問一問，其實咧你係嗰下係覺得自己冇辦法改變到個現況啊，定係其實可能？如果係你一早已經係一個有毒癮嘅人啦，定係其實呢個只不過你長期飯票，所以其實你唔希望亦都冇能力去做一啲去保護自己仔仔，因為錢對你嚟講可能係緊要啲。其實我諗，即係呢個女人比大家想象中咧，即係唔識諗，即係我哋你好明顯你諗好多嘢，我哋係。有嗰啲人生經歷有知識，咁呢個女人我諗佢冇乜知識水平太高嘅，然後佢覺得結咗婚咁就係咁結咗婚咯，咁你可能我估計啊，係結咗婚先發生呢所有嘅家暴啊，然後有咗小朋友啊，咁佢亦都無能為力，而佢亦都即係可能好傳統嗰隻女人，咁佢覺得唉咁點啫？佢都走唔出呢個困局，咁然後可能同時間就已經沉淪毒海啦。咁然後佢更加喺個深淵裏邊，佢出唔到嚟。咁變咗我諗佢一路喺度逃避現實。咁總之就每日暈住得一日咁樣。咁佢都唔想唔保護自己個仔，但係冇辦法。咁佢老公對佢嚟講，亦都太強悍，你都見到啦，係咪？即係佢好似好無能為力咁樣咯，我估係。想講即係社會好似好開明，但係其實好多以前舊社會封建社會落嚟封建家庭嗰種，尤其係婦女啊，即係某一種嘅愚昧咧，其實仍然喺我哋今日嘅社會、今日嘅一啲家庭度存在。咁啊唔限於基層喎，我所認知裏邊咧，嗰啲大富大貴啊，即係富豪級嘅家庭，其實係極度封建啊。好，時間關係，最後一條問題。我想問一問導演嘅，其實因為我都係一個男同志啦，咁我都出櫃咗好多年嘅，咁我好彩屋企人係冇發生出櫃嗰幕，但係其實出櫃嗰幕我係好深刻嘅，咁因為我都好多身邊朋友咧，其實都係屋企好傳統，或者其實都係較為係屋企可能都係即係高級啲嘅，但係佢哋都係一樣係會咁嘅封建嘅概念啦，所以我覺得都做得好好嘅。爸爸媽媽嗰個阿媽就識喊阿爸就打佢嗰啲講幕，其實我覺得身邊都好做得好好嘅，做到嗰個即係嗰啲可能比較女性化少少嘅一啲我同志嘅朋友，其實係都係好似佢哋嘅性格㗎。咁我亦都好想問對下，其實係咪有聽過一啲同志嘅故事出櫃，所以做得到嗰幕咁樣，成個家庭嗰個好似巨變或者嗰個呢個意念咧。咁我自己睇咗4次，我都好留意住，即係每一幕其實即係我覺得好深刻，係咯。我想問導演係頭先個問題。係真事嚟嘅，呢個發生我其中一個朋友。咁佢哋都講好多次，因為每次佢飲醉酒就同我講一次。咁如是者咧，呢個故事我聽到10次8次，但係每次聽咧都係動容嘅。好，我哋今日時間關係，我哋嘅有冇蜜糖啊？我哋今日帶咗一個
小禮物嚟嘅，就係多謝大家支持我哋呢一套電影嘅。咁我哋要揀一個幸運兒嘅導演，不如你揀一個幸運兒，將我哋呢個520 Honey 有我同龍 Sir 嘅簽名嘅 Honey 送俾一個幸運兒。就藍色衫呢位，好嘛？多謝你，希望你落嚟。520 Honey， 我哋一齊加埋所有。我哋套戲係繼續上映緊嘅，今日好開心嘅 full house， 可能因為謝票，但希望你哋睇完中意嘅話，仲有一個 E.K. 佢亦都咧每一場佢都好努力咁樣幫第一個舉手嘅朋友畫緊一個速寫，已經完成啦。E.K. 亦都係為咗去演呢個戲嘅時候，真係學畫畫，真係學寫生，所以真係可以俾啲掌聲 E.K. 咁我哋準備影雜誌嘅時候，我哋都呼籲大家，希望你大家繼續推介俾你身邊嘅朋友 ，social media 發表或者係親口推介俾你身邊嘅朋友，一套咁有意思嘅電影，不論中意邊一個演員都好，都值得入場支持一套咁有意思嘅電影，支持一位導演。自資拍攝，我哋希望可以回本，好唔好啊？